Hello，大家好。咁今日咧為你做嘅呢個作品咧就係草月樓，我哋嘅Iemoto就係家園校長咧，佢所教我哋嘅研究班。咁喺2月份嘅研究班嘅主題咧就係花是心，不僅是美麗。咁呢個意思咧就係話，其實咧因為嚟緊喺下一年咧就會係我哋嘅草月樓100週年啦，亦都進入咗呢一個蘇傑茨 100周年啦。其實咧呢個100週年有好多活動嘅喎，咁亦都有好多主題。花是心即係 Hana wa Kokoro， 亦都唔係咧淨係單止靚咁簡單嘅，你可以從唔同嘅角度咧去欣賞你嘅作品。所以去做草月樓嘅時候，都要考量下究竟你想用一個咩角度啦，同埋人哋係點樣睇你嘅作品嘅。其實咧，呢啲蝴蝶蘭咧，一般咧就有好多唔同嘅顏色啦。譬如粉紅色都係好 common 啦，好普遍嘅。但係咧，我都知道有啲朋友啦係中意唔同嘅顏色，譬如你會見到白色啦，又或者係一啲黃色啊，甚至乎綠色嘅蝴蝶蘭都有嘅。我自己都好中意蝴蝶蘭，亦都好欣賞好多老師啦，就將蝴蝶蘭襯落一啲好深色嘅陶器上面咧，係有一個好突顯嘅效果嘅。呢個咧就係Iemoto呢個 Kojo Sensei 佢示範嘅呢一個Hana wa Kokoro， 咁就係唔單止美麗咁簡單嘅呢一個Iemoto Sensei佢嘅作品啦。其實咧，我亦都有做到另一個作品咧，亦都係代表住呢一個意思啦。今次就唔係用蝴蝶蘭啦。其實咧，我可以講下咧，呢一隻長嘅綠色係咩嚟嘅？呢個叫做大麥啊。Mugi嚇。其實咧，我就覺得佢好特有一個效果咧，就係佢有立體感嘅，又有閃爍感。喺新年嘅時間咧，配以唔同嘅鮮豔嘅花。佢咧就有一個好特別立體嘅效果咧，就可以突顯到你想表達嘅花係一個咩嘅角度啦。其實咧頭先嘅蝴蝶蘭同呢一個咧 Mugi 呢一個作品咧，亦都係呢個主題啦，就係花不僅是美麗。其實咧大家睇到我呢個作品嘅時候，究竟你睇到靚之外，仲見到啲咩咧嚇？我見到精神啦，我見到活力啦，我見到前進啦，同埋我見到顏色，見到充滿希望。亦都喺新嘅一年裏面，喺呢個馬年，希望呢一個正能量咧可以送俾大家。希望大家可以繼續睇我嘅頻道啦。如果你中意嘅話，希望你可以 like 同埋 subscribe， 可以介紹朋友睇我頻道嘅。時不時咧都會有好多內容，同埋咧我亦都主要做好多草月樓同埋壓花嘅作品。So this was the content about the Sogetsu, the Iemoto president, the teacher master class in February, that is to admire flower in different way, not only beautiful. So I hope you like this content and please subscribe. 皆さんその内容は私は2月Iemoto研究クラスの作品紹介しました。好きだから登録してください。また今度。